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拍片啦。咁我係 Gaby 啦，大家都知道我做絲襪脫毛啦，或者叫私處護理啦，已經係第18個年頭噶啦。多謝好多粉絲啦，咁多年嚟繼續支持我哋係中環店啦 Belly Beauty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分享下洗妹水。大家如果係我個粉絲都認得呢一支噶啦。我大概賣咗超過10年噶啦呢個品牌。咁呢支洗妹水咧冇泡啦，organic啦，好多回頭客嘅。咁洗完咧唔會痕，唔會乾，能夠保持私處有香味嘅。咁呢個真係好 amazing。我哋賣咗10年啦，咁多年嚟咧啲回頭客都好中意。咁好開心咧，最近咧佢就出埋咧我哋呢兩個叫做孕婦裝同埋 teenager 裝。青少年啦嚟咗月經啦都會有味啊，都會需要護理啊，都會有陣時覺得清潔嘅時候用梘液唔好啊，可能太過刺激佢哋嘅私密處啦。咁呢一支就啱晒青少年啦。當然啦，其實咧呢一支都可以嘅。咁不過佢再細緻啲咧就出咗青少年裝。而家呢個貨咧就賣晒啦，因為我第一批貨翻咗唔係好多。不過我都想拍條片同大家分享，好開心啦，有新產品。呢一個而家冇現貨，需要嘅話就留言話俾我聽你喜歡。咁孕婦呢個咧，咁啊各位男士如果你碌到呢條片咧，都可以為自己太太訂定啦，都係冇貨嘅。之前曾經翻咗批，好快賣晒。如果你哋係中意嘅話咧，留言話幫我聽，問價錢。我哋有個 combine 裝，有個 teenager 裝，有個孕婦裝，中意邊一支留言話俾我聽。